同洪生去旅行最好的事呢，我覺得是食。因為其實我是非常之為食的一個人，即你不要看我可能有時我被人感覺很瘦，但其實我有做運動 keep fit 的。每逢去旅行呢，我跟他特別特別夾呢就是食了。因為我們去旅行呢，其實我們不是那麼喜歡 shopping， 反而 shopping 這一方面呢是可能佔了去旅行的兩個鐘左右，是整個行程的兩個鐘。是啦，那我們會喜歡去看看景點啊，拍下照片啊，還有重點就是搜羅當地最好吃的東西了。一日可以吃六七餐都會試過，即可能主餐就吃三四餐啊，跟住餐與餐中間又吃甜品啊，又或者啲小吃咁樣咯。所以是每次去旅行都是一個增肥之旅嚟嘅。每次去旅行都會早起身嘅，因為我自己係不嬲需要瞓好多啲人嚟嘅，即可能每日瞓八至十個鐘先至好精神啦。咁啊，每次去旅行，咁我哋多數都會，因為我哋鍾情於日本嘅，咁啊，日本又比香港快一個鐘啦。咁啊，我記得有一次去沖繩咧，去一個最遠嘅地方咧，係需要喺香港時間嘅四點幾五點起身嘅。對於我嚟講，其實旅行係一個好 relax 嘅一個假期啦，但有陣時係反而會令到自己早起身咯，係呢樣係比較辛苦少少。咪而我記得咧，真係冇嗌過交。反而去旅行是他幫我 plan 曬所有行程，可能我是天秤座的關係咧，成日揀唔到喎，所以他幫我決定曬所有嘢，我所有嘢都聽佢講嘅，所以就唔會嗌交啊。男仔好重要，點解呢？因為要拍到一個女仔靚咧，或者拍到一個女仔滿意咧，真係好難嘅。我想男仔要注意角度的重要性，即是不要啲低炒啊，或者啲半開合眼嗰啲相咧，呢啲係絕對唔容許嘅。所以我想男士們要注意呢一點。其實大家有發現嘅話咧，其實佢幫我影相多嘅。如果拍片嘅話咧，我唔知點解，其實佢都拎住部機啊，但係佢係唔中意令佢錄影個毛嘅。咁多數都係我自己拎住部機自拍比較多啲嘅，係啊。